我哋喺香港又派多位宣教士嚟到柬埔寨。咁呢個差派雖然係香港仔浸信會同埋我哋三會國際教育協會，但係吳俊文宣教士同樣都係我哋香港教會所差出嚟嘅，我哋教會裏面嘅加入。所以當我哋今日一齊差派吳俊文先生出嚟嘅時候，我哋希望我哋嘅背後都嚟到去支持，唔係淨喺今日呢度出席，而係以後我希望我哋都去承諾，最少一個星期都要記佢一次，咁我哋禱告。呢每個人經常記起佢嘅背後嘅力量都好大，同埋我肯承諾就係我哋差會、教會、三會、國際教育協會都會努力喺後邊嚟到為你禱告。教會吩咐我有啲嘅訓練，咁阿林守光牧師就覺得我適合啲，因為我小女子係點咧喺好多大牧師嘅前面講啲咩啦，唔係因為我經常去柬埔寨，所以咧就知道嗰啲事情多啲。咁我好想Stanley 一關啦，叫 Stanley， 我希望你能夠做到第一。我今日會分享呢個字係 first，F-I-R-S-T， 要做到第一。F 就要 flexible， 要彈性嘅。保羅話咧，佢無論喺乜嘢境況，我都可以知足，我已經學會啦。我知道點樣處卑賤，點樣處豐富或有餘缺乏，隨時隨在我都得到秘訣。柬埔寨好多事情，我同我哋啲宣教士同工或者短宣隊話，喂，你一定要彈性，喺嗰度嘅嘢激到你成日都要彈起嘅，咁所以一定要好有彈性嚟到處理。特別你已經俾咗錢佢，或者點同佢鬥時間坐度，等佢啲警察等得唔耐煩，我哋就開架車走啦。所以個彈性，所以喺柬埔寨做嘢就係唔同香港有規有矩，喺嗰處差人就係規矩，政府自己就有規矩，人就係咁。所以我哋啲靠咗神有呢個彈性。好似保羅話喺呢個情況佢都去處理好，甚至保羅自己都堅持呢個雖然佢係一個好有堅持嘅人，但係佢甚至都會放低自己嘅身份同埋權利隨緣安。咁第二個 I 就係 interpersonal relationship， 一個好和諧嘅人際關係。如果我哋記得喺聖經裏邊好偉大嘅宣教士保羅同巴拿巴都拗撬分道揚鑣。去到柬埔寨人佢哋都好有個性嘅，我哋自己都好有個性嘅。咁所以兩個好有個性嘅人咧嘅種族，咁我哋真係要好有和諧啊！同埋喺我哋嘅隊工裏邊，除咗有香港人，仲有菲律賓人、美國人、日本人。特別喺柬埔寨，你嗰個 treasurer 師傅就係日本人，日本人管錢係好犀利嘅好嘅。咁你咧就要喺嗰個 relationship 裏邊，你要同佢做得好好。你個工場主人係美國人嚟嘅，咁你要用英文同佢溝通。仲有啲柬埔寨嘅同工又要學柬埔寨話。所以喺個嘅溝通裏邊，喺個人際關係裏邊，同事之間好重要嘅保羅，俾我哋睇到佢用禱告、坦誠、寬恕、愛心。呢到最後我哋睇到保羅，佢都係到最後咧，佢係揾翻馬可呢個人同佢一齊同工，佢亦都寬恕，佢唔再計較過往大家有啲嘅過節，有一個愛心接納。然之後就 respect， 因為尊重嘅。保羅話：我雖然係自由，冇人管轄，但係我甘心作咗眾人嘅僕人，為咗要多得人。我有向咩人就做咩人啦。保羅為咗福音嘅緣故，佢真係尊重當地嘅人啊！柬埔寨人，我哋頭先睇嘅，所以佢有我哋客氣嘅説話，就係話佢仲有好多改善嘅空間。咁而我哋去好似就幫佢哋去做好辦學，但係我哋睇到有一句説話，我中意引用就係耶穌話：我哋愛，因為神先愛我哋；我哋去幫佢哋，因為耶穌幫咗我哋先；我哋話去施予。但係耶穌施予咗俾我哋先，所以我哋更加嚟到去尊重佢哋，尊重佢哋當地嘅文化。當地嘅人都係好聰明嘅，佢哋有佢哋嘅意見，我哋點嚟到去尊重接納佢哋呢？
保羅甚至佢講到吃肉嘅問題，講方言嘅問題，佢都寧願自己去放低嘅。所以響算我哋嚟到去尊重當地人嘅時候，我哋就有一個好和諧嘅人際關係。跟住個 S 就係 serve， 我哋用一個謙卑、感恩、忠誠嘅心嚟到去服侍神。保羅喺提摩太前書1章講到，佢話佢知道自己一個罪魁，但係神都揀選佢，因為神看佢為忠心，就差派佢服侍。所以今日我哋係咩人呢？神揀選咗我哋，所以保羅話我有一個忠誠嘅心嚟到去服侍，一個感恩嘅心嚟到去服侍，唔係因為我哋好叻，而係保羅話我係一個罪魁，要係一個蒙恩嘅罪人，我哋去服侍一個感恩。最後 T 就 trust， 對神信靠，就係喺當每一次我諗起你嘅時候，我就諗到亞伯拉罕。亞伯拉罕出去嘅時候，唔知去咩地方㗎。當你承諾回應神嘅呼召，要去柬埔寨嘅時候，你都未去過柬埔寨，但係你就咁樣去咗。當你蒙召嘅時候，就遵命出去，去到咧主耶穌去嘅地方，你都未去過。你同你嘅家人，當我想起你嘅時候，我好感動。特別你嘅太太同埋你嘅仔 Irene 3個仔，當佢哋話俾你哋一家人商量好唔好去咧？你話俾我哋聽咧，當時你可以有2個地方揀，可以去美國或者去柬埔寨。常人嚟講，梗係美國好啲啦，但係你哋揀咗去柬埔寨。然之後你個仔好鼓勵你去柬埔寨，因為個仔話：我哋去嗰處可以去幫助好多個人，係讓好多個小朋友可以讀書嘅。我覺得你一家人真係回應咗神呢個吩咐，呢個呼召。所以當你哋回應咗神去嘅時候，就肯定相信神一定要你哋同去，就好似神同亞伯拉罕一樣咁樣去，就叫你哋成為一個祝福嘅器皿，萬族都因着你哋去得福。最後就係個 first， 第一最重要嘅就係凡事都以神為主 ，God first。有啲咩事情尋求神嘅心意，你開心唔開心，感恩都話俾神聽。你有掛慮學校嘅嘢搞唔掂，第一時間話咗俾神聽，第二時間就話俾我哋國際教導協會聽，第三時間你就同你嘅咁多啲校董會有咩講嚇，第一時間一定話俾神聽先。我想呢個 God first， 係咪？我願神祝福你使用你，我承諾我會1年起碼有2次柬埔寨探你。